巡官，點解你個仔會入咗去韓江間病房，仲要着住件醫生袍？撞到韓江嘅又係你哋架車，你真係覺得當中冇任何關聯？因為警方喺案發現場揾到個哮喘噴劑，裡面有你嘅 DNA。如果佢將哮喘噴劑嘅 DNA 同嗰堆嘔吐物去對比嘅話，但係個哮喘噴劑冇我個名喎，佢哋點知係我啊？今次我哋垃圾桶俾人查過，垃圾裡面就你用過嘅哮喘噴劑，裡面有你 DNA。如果將3件事對比，就能夠證明你曾經去過現場。羅文，我可唔可以入嚟？哦，你係咪有緊要事啊？因為我準備要走。唐軒嚟揾過我諗佢同我一樣，已經睇穿咗你係故意錯誤咁引導佢。所以佢揾你，想說服你去舉證我。你擔心咩？佢已經好肯定咁同我講，馬三寶唔係兇手，佢遲早都會查到案情嘅真相，查到兇手係另有其人。如果今日我作為一個代表律師，你覺得我應該點樣勸我當事人啊？我覺得你唔應該接呢個 case，羅文，你好有你自己嘅目標，你係一個好律師。Thank you， 我要走啦。一維，喂，阿爸，你留返喺屋企，等我返嚟。發生咩事啊？我返嚟先同你講。阿爸，警方已經查到係你，我諗佢哋好快有行動。韓灰龍喺差館有線眼，呢樣嘢我係最擔心。如果你俾佢拉到，我諗你都唔使上法庭。你一次我真係要走，今次真係要走。OK，你盡快執啲嘢，我哋今晚坐夜機走。仔，我哋可能唔再翻嚟啦。阿爸，馬三寶佢死係咪因為我哋啊？唔係我哋，係我啫。淨係呢個罪，我都可以判10年。對唔住，兩個仔爺，唔好講呢啲嘢，快啲執嘢。
咩事啊，爸？有人跟住我哋。啊？發現咗我添。喂，古 Sir， 我需要你向法院申請一份出境禁制令。你想禁制邊個？秦宇個仔秦一圍，點解咧？我遲啲先同你解釋啊！佢已經去緊機場啦，一定要喺佢走之前截住佢啊！喂，你依家休緊假㗎，如果你再插手呢單案嘅話咧，內部調查科嘅人知道咗，我哋以後冇計傾㗎啦。如果俾佢離開咗浩港之後，就一切都太遲啦！你信我啦！我手上面有確鑿嘅證據可以指證佢。我跟咗你咁多年，我幾時試過亂咁指控人啊？七哥冇交代話幾時翻嚟，你咁搞法，七哥未翻嚟你都滾低啦！喂，秦君啊，你喺邊啊？法院揾你唔到嘅。你揾我有事啊？啊，真係，原來咧命運弄人呢句說話係真嘅。如果你揾我冇事嘅話，如果唔重要嘅，個重案組總督察胡 Sir 就唔會揾上門啦。講重點啊！佢上嚟咧，又要我簽一份咧限制出境令，個限制人咧就叫做秦一圍。我又唔記得你個仔叫乜名啦，但係咧上邊嘅地址咧就寫咗。你而家住嗰個地址，咁你簽咗未？簽咗啦。我揾你咧就希望你明白咧。我係公事公辦嘅啫，絕對唔係搞報復嘅。爸，冇嘢嘛？有嘢。我要出去做啲嘢，大概2個鐘頭到我就翻嚟。你唔好出呢個房門口，唔好接觸任何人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你肚餓嘅，就打電話嗌外賣，都係唔好打電話啦。我轉頭買嘢食翻嚟俾你嚇。仲要聽我講，唔好走出呢個房門口，我好快翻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哋會過得到呢關。
你係我個仔，我唔會抌低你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。志立啊，鎖門佢。大家都係斯文人，有事慢慢講。取消個禁令佢。古 Sir 話你個仔車禍之後不回去喎。我同唐幫辦有啲誤會，佢嚟唔切報告，遲啲我會同佢哋解釋嘅。真係咁？古 Sir 有證據咩？佢話遲啲交俾我。未有證據你就出禁令，咁樣唔啱規矩嘅。我可以投訴你。你個仔的而且確係要去外國喎，而且咁啱仲係警方懷疑佢嘅時候。係，我仔有哮喘，而且越嚟越嚴重。我揾過好多方法，揾過好多醫生都搞唔掂，直至揾到而家呢個專科。所以今晚我一定要飛過去。你都有個女㗎，為人父母，你應該好清楚啊。只要你用醫病呢個理由，就可以取消禁令。我唔會咁做咯。我講得仲未夠清楚咩？喺個程序我係行快咗，不過唔係冇先例嘅喎。協助警方係我哋法院嘅義務，只要佢證物遲啲交翻嚟，所有嘅事都係合情合法㗎。咁如果後補證據不足咧？咁呢個唔係我責任。延誤我個仔嘅治療，搞到佢越嚟越嚴重，甚至乎如果有性命危險嘅話，責任一定喺你身上。如果我去投訴，你將被譽為一個最冷血、最不人道嘅法官，對你競選法院院長，你覺得有勝算咩？有時查案真係要講運氣，不過站喺人道立場咧，睇病係好緊要嘅。唔該晒。咩啊？你肯定？佢哋話戚卓榮帶走咗阿威，我去咗佢屋企揾佢，但係佢一直冇翻嚟。喂，你唔係仲有辦法嘅咩？你出聲啊！係你害到阿威咁嘅，你唔可以唔理啊！咁你而家喺邊啊？翻咗屋企，我希望有奇蹟出現，但係冇。阿威冇翻過嚟。好，我而家即刻過嚟。一位，你可以出境啦。不過我仲有少少嘢要做，你留喺個房度等我。喂，一位，聽到啦。佢真係等咗我一日一夜？係啊。誒，搞搞佢，冇晒電。喂，戚卓榮，我有嘢同你傾。我屋企度大門永遠為你打開㗎。
我而家唔方便去你屋企，我哋出面傾啊。喺邊度啊？記唔記得大王廟？記得，我哋細個成日走去睇神功戲，你仲記得就好。陣間見。邊個？喂喂，係婆婆啊！喂喂，婆婆入嚟先啊！哇，維維，你做咩嚟啲咁嘅地方啊？嚇，發生咩事啊？婆婆，我有嘢同你講。阿沙，你應該知我點解要揾你。對眼做乜腫晒啊？喊過嚟啊！我想入去上柱香，保佑阿威平安。好啊，卓哥，入邊冇人，安全。肥雪，你兩個留喺度。好。我要喺神明面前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老實答我。你約到嚟呢度就係為咗問嘢啊？阿威喺邊啊？佢好安全。咁佢喺邊？老威咧，佢惹咗啲麻煩，我幫佢着草走咗咯。佢走咗？唔同我講。佢話咗叫我好咁照顧你。佢叫你照顧我？咁大家都係舊城區嘅人，互相照顧有問題咩？咁你話佢着咗草，佢去咗邊啊？唉，落咗腳，自然話你知啦。我淨係可以講咁多嘅啫。咁你而家打俾佢啊！我要同佢講。你依家先嚟關心佢，你唔係帶埋對仔女返外家嘅咩？老威就係條廢柴，佢賴咗嘢，抌低你哋去走佬，咪就係咁咯。我喺邊？喺邊啊？佢係佢老婆，你唔係應該問佢咩？喺邊啊？你知唔知你撞到咩人啊？嗰條路嘅人同埋車都唔係好多，應該係流浪漢啩。但係唔知點解嗰陣時我冇諗過要停低。逃跑就唔一定係壞人，好多時都係出於本能，因為恐懼引致驚慌過度。尤其係呢啲咁嘅後生仔，法庭都會考慮呢啲因素嘅。點解你阿爸唔帶你去自首？佢有帶我去，係我唔敢去，所以佢而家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我。佢而家喺邊啊？維維，帶住呢啲咁嘅秘密生活，你會屈死自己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所以我決定自首。我仲係大律師，我一定會陪住你。喺邊度啊？反正喺呢度附近啩。我問你喺邊度啊？呢度棵棵樹都差唔多。
喺邊度？喺嗰邊，喺嗰邊。邊度啊？挖開佢，挖開佢！因為我而家翻緊嚟，你嗰邊冇嘢啊嘛？爸爸，我而家去廁所，對唔住。唐軒，師姐，搞掂啦！你要嘅 DNA 對比測試結果出咗嚟啦，就喺入邊。咩結果啊？應該係你想要嘅。多謝你，師姐，爭你個人情啊！我係徐恩惠嘅爸爸，佢而家喺邊啊？哦，佢而家喺入邊錄緊口供。巡官，你唔好入去。我就喺入邊俾緊口供，我要陪佢。佢已經有律師陪同。邊個啊？沈凌律師。咁麻煩徐一維先生，你盡量記起意外事發經過，詳細咁同我哋講一次。我啱啱攞到車牌，嗰日條路上啲車好少，
我想試下加速，但後邊好似有架車要爬頭。咁我本身已經係最左手邊嗰條慢線噶嘛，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咯。點知佢喺左手邊嗰邊爬頭啫？跟住我撞到佢。維維，你唔係話撞到個流浪漢嘅咩？點解會變成撞車啊？記錯咗啩？意外發生之後，除咗岑律師之外，你仲有冇同任何人講？冇。我跟住之後即刻將架車揸翻屋企，就匿埋入房。我冇同任何人講，連我爹哋都唔知道。咁我複述一次你講嘅內容。你係新牌嘅，當我駕駛嘅時候喺左邊線，然後後面有架車突然間加速爬頭，你好驚。然後爬頭嘅時候，兩架車發生碰撞。但因為你好驚，所以冇停低，直接翻咗屋企。翻到屋企亦都冇同任何人講過，之後架車俾人偷咗。口供就係咁，有冇問題？咁即係車禍發生之後，你係不顧而去。我嗰陣時唔知點算啊嘛。咁你當其時有冇落車？你有冇嘗試接近嗰個傷者？冇。咁你記唔記得你撞到嗰架係咩車？電單車。翻查記錄，嗰一日得一單交通意外啫，就係一架私家車同埋電單車相撞。私家車司機不顧而去，電單車司機昏迷重傷。傷者唔係露宿者，而係韓氏家族韓灰龍個仔韓剛。停，暫停！我需要同我當事人溝通一下，你唔好再問落去。長官，聽講你個仔嚟咗自首喎。係我申請嘅出境禁制令。我知，跟蹤我嗰個都係你。我一直都認為你係我認識嘅人當中最有智慧。我冇諗過你會做出啲咁愚蠢嘅事。呢一份係 DNA 嘅檢測報告，喺車禍現場揾到嘅哮喘噴霧器上面嘅唾液樣本，同我新近懷疑嘅嫌疑人嘅 DNA 完全吻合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搜證過程係有唔合法嘅話，包括偷我啲垃圾，一樣唔可以作為呈堂證據。巡官果然係巡官，既然嫌疑人已經嚟咗自首，咁我重新申請採樣，重新再驗一次，都係一樣㗎咋。維維，點解你要同婆婆講大話嚇？我驚你知道我撞到邊個，你就會阻止我自首。我想講啊，我真係唔想再連累其他人啊！我唔需要律師代表我淨係想自己承擔翻個責任。我知你大個仔，你可以自己做主，不過婆婆都會陪住你，我會喺法律嘅層面維護你嘅利益，唔好驚啊！好，繼續啦。
一維，長官你唔可以咁嘅，俾佢講兩句，俾佢講兩句。真係老師啊，唔使怕，阿爸喺度嚇。我話晒俾佢哋知嗰日發生咩事啦，全部都我自己嘅責任，唔關事。你哋攞咩 charge 嚟㗎？循一維觸犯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，我哋依家已經正式拘捕佢。我要保釋佢，同佢做咗擔保未？你估我唔知咩？被拒絕咗。嗱，顧及到有潛逃嘅風險，所以喺呢段期間咧，佢係唔可以保釋。我哋會將嫌犯直接係收押喺拘留所。帶佢走。有 Sir， 唔使怕，阿爸實諗辦法，信我，信我啊！唔驚啊！信我。我有嘢要問你，翻去先講。唐軒，我咪同你講過，你喺休假期間唔好再插手查呢單案噶嘛。你咪一樣幫我攞到出境禁制令。我係收到情報採取行動，但係你係未經批准行使警察職權啊！你係咪嫌內部調查科啲人唔夠料砌你自己自動送上門啊？係我唔啱，但係揾到真兇都係值得㗎。OK， 嗱，單案破咗之後咧，我諗內部調查科嘅人見你做到嘢、交到差，應該唔會再咬住你唔放㗎。呢單案冇咁快完嘅。秦宇佢一直都誤導緊我。你唔好再節外生枝啦，好唔好啊？人哋個仔已經講到明啦嘛，佢老豆係唔知情㗎。嗱，仲有啊，你根本都冇證據證明秦宇佢係有份參與。如果你俾我返工嘅話，我咪可以去揾證據咯。反正呢單案一直都係我跟緊㗎啦。OK， 嗱，我可以俾你查，但係你要應承我，唔好再針對秦宇啊，因為我唔想第二啲人咧覺得你喺度別有用心啊，明唔明啊？我唔會咁容易放過佢嘅。係咪你嗌一維自首？我正想問你啊，係咪你教阿一維隱瞞、講大話、呃我啊？佢撞到嘅係韓輝龍個仔，你覺得佢判咗入監，仲有機會行翻出嚟咩？係佢揾我㗎，佢好後悔、好自責，想為自己嘅過錯負責，咁樣唔係啱嘅咩？唔係應該咁樣做嘅咩？你之前有咁多唔正常嘅行為，而家我有咗合理嘅解釋啦。我再問你一句嚇，你最好老實話俾我知，喺掩飾維維嘅過程裏邊，你有冇做過違法嘅事啊？你有冇連累過無辜嘅人啊？
才会活在这里。我已經燒咗假，重新接手翻單 case。你冇要求我翻差館，即係代表今次係非正式談話。我只係想釐清幾個事實啫。對於調查方向就唔會有偏差，對於你個仔嚟講，亦都公平啲。你唔反對啊？嗬？當日你一口咬定馬山堡就係偷車嘅賊，但係而家你個仔就嚟警署嗰度自首，話自己先係撞到韓江嘅人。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？可以，你聽清楚咯。當日我係同你哋講，我喺屋企附近發現馬山堡，而認定馬山堡係偷車賊嘅係警方，同我冇關。呢個答覆你滿唔滿意？我俾你睇秦一圍去咗醫院嘅 CCTV 畫面，你應承我會帶佢翻嚟警署嗰度協助調查，但冇幾耐我就俾人實名舉報，要被內部調查。我約見韓烈嗰一晚，你都要約我。你同我講，你已經出現喺我屋企附近，所以最有理由見到我同韓烈一齊嘅人係你。但實名舉報我嘅係周樂文律師，成件事你真係一啲都唔知道，真係有咁啱得咁巧？投訴機制對舉報人係嚴格保密，你唔應該向第三者披露。我作為法官，當然唔會犯例，但係鑑於今次我哋係非正式談話，頭先你講嘅嘢我可以當冇聽過，但係我都要提下你，違反保密制度係要負上紀律嘅責任。秦一圍嘅口供已經清楚咁交代咗意外嘅時間同埋地點，但係當晚係你親自嚟到警署嗰度報失架車。根據記錄，你話架車係朝頭早10點左右俾人偷，我想知道你點知道架車係10點幾俾人偷嘅咧？我想釐清嘅係你所講嘅同你個仔秦一圍比嘅口供當中有咩分別？我同佢係親屬關係，除非你主動披露供詞，俾我知道佢冇喺誤導嘅情況下作供，否則我唯有援引免責權，避免作出對佢不利嘅陳述。秦官果然係秦官，多謝你配合我。呢件事未完，我仲會翻嚟。好聽。嗱，你唔好介意啊，好耐冇彈啊。我係想咧，藉住呢首歌，祝你破案成功。真兇係落咗網，但係幫兇仲逍遙法外喎。嚇，咁秦宇係法官，佢一路以嚟都係一個好法官。喂，你唔好忘記啊，你以前好信佢㗎，你仲因為保護佢搞到你手受傷啊。咁唔代表佢可以知法犯法㗎。佢冇犯法啊，
佢只不過喺行使法律程序嗰陣，將對自己有利嘅因素加以利用啫嘛。呢個係聰明無罪喎。佢連累到無辜嘅人。法庭審嘅係證據，係審唔到道德同埋良心嘅。哇！點解你係咁幫佢講好説話嘅咧？我係欣賞佢，但我更加想你唔好咁緊啫。唔好講我啦，講下你啦。點啊？劉媽嗰邊有冇新進展啊？唉，我一直都有同佢保持聯絡嘅，咁我而家咪15、16諗緊做唔做手術好咯。咁你話佢 cancer 末期，咁會唔會？會㗎，所以而家真係好難同佢講到其他嘢。咁如果連呢條線索都斷埋嘅話，喂，不如我哋都唔好講其他嘢啊，講翻啲正經嘢先啦。我想你學呢首歌啊，嗱，呢首歌分咗2部嘅，如果你學埋咧，我可以和你音 sweet 啦，係咪啊？我學係啊，有排學喎。有排咪有排咯，你試下先，試下。咦，有啲嘢嘅，佢真係邊度有啲聲啊？你幫我睇下咩嚟嘅先？我買咗成萬蚊嘅啲吉他。你慢慢睇下，我執嘢先。喂，唔係你幫我睇睇啊！喂。哇，嚟咗。唔該。呀，外母啊，我想同你講，有件事發展到今日，我爸爸同埋法官嘅身份係重疊咗，但係2個身份同樣係作出咗維護一位嘅決定，所以我希望有啲嘢你唔好問。而家我同你係一位唯一嘅親人，如果我得唔到你嘅配合，我會好難幫佢。只要係為一為好嘅，我咩嘢都可以配合。你等陣。你喺邊度揾到㗎？唔係我揾到㗎，係維維揾到㗎。維維？羅文，揾我有事啊？我聽到消息，你個仔去咗自首，咁你呢？每個人做錯嘢唔係都要付出代價咩？點解你就可以豁免？就係因為你係法官，我盲目相信你，我都要付出代價。我會暫停接 case， 我會離開呢度，我會反省一下呢條路以後要點樣行。羅文，你唔需要咁做。正義係法治嘅核心，法治係維護社會秩序同穩定嘅基礎，佢保障我哋每一個人嘅權利同自由，保護我哋免於暴力同壓迫，係公平、公正、平等嘅體現，係我哋社會嘅道德標準。呢啲嘢全部都係你教我㗎。我希望你都可以教下你自己，好好地諗一諗，你仲配唔配坐喺法官呢個位上面？
為何是一鬥如烈火燒過每個可能過，無餘力去追問，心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吹身體，不知火燒翻過如一，埋沒對錯，隔不遠。心難被煙花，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自誰斷情不於正義，而遺憾得放肆，自問自答參不透暗，望着平靜人意，但望是你啲，退到腳邊失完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，臨入命理空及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白望內心在淌血，自問自答參不透暗示，莫着誤點，但我是你啲。退到腳邊心軟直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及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盼望內心在淌血。